大家好，欢迎来到资金流事务所，有卡萨彭伟新的，今日是7月24号星期一，又是新的一个星期的开始。现在来讲个时间是10点32分的。港股今朝早个走势咧，先低开，曾经嘅跌幅嚟讲咧，就系差唔多讲嘅300点之后咧，嗰个嘅跌幅就逐步咁样又收翻窄，咁去到而家嚟讲咧，暂时系跌翻140点嘅。咁整体上港股个走势咧，咁啊，相信仲系继续咧系反复嘅。咁啊，其一诶睇翻咧内地嗰边咧，就即系暂时啊有啲招数嘅出嚟，咁啊即系希望系刺激翻个经济咧，咁但系嗰个嘅力度咧就似乎唔系好大。咁啊，市場似乎唔係好收貨啦。咁另外咧，亦都睇翻就係話美國嗰邊嚟講咧，預計翻今個星期四啊凌晨兩點鐘嘅時間咧，美國聯儲局咧議息會議後咧，咁就會將個息率咧進一步咁樣上調，上調多25點子嘅，咁去到咧就5.25到5.5厘嘅水平咧。咁啊，令到大家嚟講咧，就暫時嗰個嘅觀望氣氛咧都比較濃厚。其實睇翻咧，就即係喺上個星期嚟講咧，咁美國出嘅經濟數據咧，繼續係反映翻個通脹係有受到控制，逐步係回落翻嗰個嘅情況咧，咁都有助咧，即係市場對於咧未來個息率好快見頂咧係有所盼望嘅。咁但係咧，可惜就係話咧，喺內地嗰邊咧出嘅經濟數據啊，真係唔係好得啦。因為咧都睇到咧，就上個星期一出嘅三頭馬車數據裏面咧，就個整體零售消費咧，個增幅咧係冇預期咁大。而且亦都見到咧，第二季個 GDP 個增長幅度咧，亦都係低過市場預期嘅 7.3%， 咁啊只係得翻 6.3%， 都令到咧就係整個市咧。冇辦法咧，係即係回穩啦。甚至係上個星期嚟講咧，仍然係下跌嘅。咁縱使跌嘅幅度咧係唔夠2% 咧，咁但係咧比起外圍嚟講，包括美股啊，個整體表現係要差好多嘅。咁啊，睇翻暫時個市場嘅睇法或者個關注點咧，主要都喺翻咧就係嚟緊呢個星期四嘅凌晨兩點鐘個息率嘅變化啦。咁市場都預咗嚇，今次嚟講係會一定加息嘅。咁因為要睇翻咧，聯邦基金利率期貨咧，我哋見到嗰個嘅即係叫做預期加息25點子嗰個機會率咧，係去到成99.2%。咁基本上係100% 啦，即係冇懸念啦。咁至於咧，去到咧係九月份嗰個嘅議息會議後咧，咁維持個息率咧係5.25到5.5厘，咁亦即係你話今次如果真係預期係加咗息嘅話咧，咁啊下一次即係維持息率不變嗰個機會率咧係達到成81.5%，咁呢個係一個好高嘅預期，咁即係話咧大家可能都相信短期裏邊咧個息口有機會係加埋呢次咧就暫時係見頂，咁可能去到咧。出年先至會有機會再睇翻個經濟數據去做一個嘅調整息率嘅，咁都有助咧就係個整體美股咧可以係進一步向好。咁尤其是咧，如果我哋睇翻咧，啱啱呢一次即係市場對於咧就係嚟緊個息率咧係好快見頂嘅時間咧，咁我哋咧就睇到咧就係兩年期同十年期個美國國債息率咧都一度係跌翻轉頭，咁尤其是咧兩年期嗰個息率咧，咁由之前咧係講緊5厘嘅水平咧跌翻落去咧4.6厘嘅水位咧，咁其後就出現反彈，咁但係咧都仲係咧。維持在5厘個水平留下，但是見到咧就係話兩年期同埋十年期嗰個嘅息差咧，咁就維持翻1厘嘅水平啦。咁呢個咧就正亦都係顯示到咧一個短債嗰個息率咧係仍然同個長債息率係出現一個倒掛情況。嗱，呢個唔係即係喺經濟學裏邊唔係一個好好嘅現象，但係咧就比起前一排咧，即係嗰個息差咧係講緊咧。是1.25厘呢啲咁嘅水位嚟講咧，已經係叫做即係收窄咗，咁即係其實顯示住咧嚟緊咧美國出現個經濟衰退個機會率咧，都係明顯係即係減退咗。咁以而家去睇翻咧，整體息率喺個短期裏邊係再向上上調嘅空間唔多。咁理論上咧。就應該令到美匯個走勢係偏弱嘅，但係咧，我哋見到咧，即係上個星期咧，咁經過咧，就個美匯係一度跌穿過100呢個水平，落到去99.58嘅水位。咁其後咧，就開始係出現翻個反彈啦。其實呢個反彈嚟講都正常嘅，因為咧，上個星期大家嗰個嘅預期咧，就真係令到咧好多嘅投資者咧。
去冚個美元嘅好倉咧，咁可以咁講就話嗰下就觸發到咧就大量嘅美元沽盤啦。咁但係咧穩定上咧，就如果睇翻咧就話美匯喺翻100呢啲咁嘅區域咧徘徊咧，咁亦都喺短期裏邊係繼續，因為而家嚟講咧就唔係話預計緊美國會有減息機會。咁如果睇翻咧外圍咧，包括咧就英格蘭銀行又好，又甚至又話歐洲央行都好咧，暫時都仲係即係對於加息咧係維持翻係一個叫做咧係冇係否定嗰個嘅機會嘅。咁其實都可以咁睇翻就話外圍加息仍然有機會咧。咁個美匯咧的確係好難咧係做翻好，但係你要即係出現翻一個進一步下跌咧，就必須要就話先確認到咧就美國。在嚟緊嘅即係議息會議後咧，真係會發表啲比較即係急派嘅言論啦，包括就話預期個息率會見頂啦，又或者係話嚟緊咧係需要一個更加多嘅時間先至會確認再進一步要加息。咁呢啲言論出嚟嘅話咧，咁咧的確可以令到咧就美匯嘅走勢係轉弱，但未有呢啲嘅言論前咧，咁基本上咧都係繼續咧係睇翻即係美匯反彈翻少少都係合理嘅。咁對於整體美股嚟講咧，咁最重要都睇翻嚟緊嗰個嘅加息後議息會議後嗰個嘅聲明會係點。第二咧，亦都要睇翻就話企業業績，因為都睇翻咧，譬如好似嚟緊呢個星期咧，啲大型嘅科技股啦，包括 Meta 呢啲嚟講，都會係即係出翻業績咧。咁係喺短期裏邊咧，市場對於美國嘅企業咧，喺持續加息底下咧，對整體嗰個嘅即係盈利能力啊，甚至係個盈利前景咧，之前係有所下降，但係近排嚟講咧，就似乎。大家嗰個信心又翻翻嚟啊，因為咧都睇翻嚟講咧，就喺個標普五百指數裏邊咧，係公布咗業績嘅企業，咁有70%以上咧嘅股份咧，佢哋嗰個嘅業績係比預期好，咁就係顯示住一樣嘢咧，大家之前嘅睇淡嘅情況咧，可能已經係過分令到咧係個股市係回調，咁所以喺個業績出嚟之後咧，咁道指啊，又甚至係話標普五百指數一啲傳統股份咧，都係做得好。嗱，以個道指去睇翻咧，上星期咧仍然都仲係有上升，咁亦都咧係見到嚟講咧，就係道指咧係貼住個保利交通道頂部咧係收市，令到咧 RSI 亦都係進一步向上，咁啊破咗咧係之前嘅頂部阻力，咁可以咁去睇翻咧，就話一浪高於一浪嗰個嘅即係走勢咧，股價股份個走勢咧，同個 RSI 嘅一浪高於一浪咧係配合到咧，所以即使短期嚟講咧，市場會有機會咧係出現翻一啲嘅回調咧，但係對道指未必會係構成一個好大嘅負面壓力嘅。咁反過嚟咧，譬如好似睇翻咧，係標普物指數嚟講咧，佢個 RSI 咧就見咗頂咧，咁就未能夠做翻咧係一頂高一頂啦。咁喺個 RSI 仲係即係叫做係出現一個回調嘅情況底下咧，可能會令到咧就是、短期咧就標普物指數嘅回調嘅壓力咧會多翻少少。咁但係都暫時預期唔會跌穿啦，係個保利加通道嘅中軸。咁而家嚟講咧。布里加通道的垂直高度呢也都未去到一个很大的水平呢，個 BBW 仍然都仲係咧，即係喺之前嗰個嘅頂部留下好多啦。咁所以咧，你而家呢個時間嚟講，再擴闊個空間係有喺度，咁啊變咗咧，令到咧就係話標普五百指數咧唔會係出現咧係大幅下跌個機會。咁至於咧就呢個嘅納指嚟講咧，就暫時嗰個回調壓力咧會多翻少少嘅，因為咧你要睇翻咧就係話喺嗰個嘅即係叫做。保利交通道嗰個嘅垂直高度咧，咁mark 闊個情況咧，就比起其他係即係明顯咗嘅，咁其實都可以咁去睇咧，就話而家嚟講咧，就出現翻收窄嗰個嘅可能性咧，會係多翻啲，咁令到咧就係話短期基本個指數試咗個頂，要做翻一個進一步上升，亦都係需要更加多嘅利好消息。嗱咁睇翻呢個星期嚟講咧，即係包括 Meta 呢啲嘅業績咧，可能都會係即係成為咧就即係個納指可以咧係即係出現翻明顯回升嘅一個可能性。咁但係即係短期嚟講回調咧，可能都會觸發到咧就去到個布里卡通道嘅中軸線噶啦。咁對於咧就美股嚟講，就今個星期咧咁利好嘅消息係比較即係充裕啲嘅。咁但係對於港股嚟講咧，個利好消息咧就唔係好夠。
咁啊，其中一個嘅利淡因素咧，就係我哋一路都睇翻人民幣嗰個匯價咧，都仲係未能夠係轉翻強嘅。咁縱使咧就係話由最近呢啲比較低嘅水平喺7.2861咧，咁啊出現一個比較明顯嘅反彈啦。咁啊去到咧就係7.1223咧就結束咗啦。咁啊曾經即係都叫做企住喺啲水平，但係咧就喺上個星期嚟講咧，我哋都見到咧就係話美匯咧開始回穩翻底下咧，咁亦都令到人民幣個匯價咧係轉翻弱嘅。咁啊，縱使而家嚟講咧就話個人民幣都仲係喺翻咧7.2啊啲水平留下咧，唔應該提得咁差嘅。咁但係咧就奈何啊，內地嘅經濟數據、經濟前景咧，令到好多嘅投資者嚟講都係有個不明確的情況，咁包括嚟講咧，就係中央啊、人民銀行咧，冇好刻意咁出嚟去撐人民幣，咁或者可能都係即係暗示住咧，佢哋係俾人民幣係繼續係偏弱嘅，咁啊呢個嘅走勢對於港股嚟講絕對不利。咁我哋睇翻上個星期五咧，咁啊整個嘅港股嚟講個升幅咧，咁啊收窄咗147點收，咁啊仍然都係有得升，咁但係咧見到咧，成交額明顯係縮到得翻咧係766億嘅，咁喺個走勢咧上升，但係個成交配合唔到咧，基本上個市咧都係好弱嘅。咁仲是咧，就上個星期五咧，最後嗰陣時咧，我哋會見到咧，恆指都有成18.6億嘅錢入嚟啦。咁但係個坐貨率咧，其實都相對低，有得53%。咁而且咧，亦都見到咧，國企又好，又甚至係科指都好咧，佢哋個坐貨率咧更加低。咁啊，似乎冇一個好大意欲咧，就係話見到啲投資者買嚟去過一個週末嘅。咁啊，當然都最擔心都係講緊咧，就係話中央冇新嘅消息出嚟啦，又甚至可能話出咗消息嚟講係令到個市場係更加驚咧。咁可能咧都會成為咧就係話啲錢唔肯入嚟嘅一個原因嚟嘅。咁啊，睇翻恆指啊，我哋睇個周線圖，咁啊一路形成咗嘅阻力咧。就由22,700一路落嚟咧，就一頂啊低於一頂，咁啊亦都見到咧，就係話佢嗰個嘅即係叫做保利交通道中軸咧，喺個周線圖咧仍然未破到，咁都令到大家嚟講咧，就即係個憂慮係幾大。咁啊見到咧 RSI 亦都係一頂啊低於一頂咧，咁同嗰個嘅即係叫做恆指個走勢個周線圖咧係如出一轍，咁即係其實個弱勢仍然都係會維持，咁啊令到咧就係成個嘅形態上咧，仲係繼續咧會試翻低位。咁啊至於咧，如果睇翻日線圖咧，就似乎係即係好似好少少啦。咁因為咧最近嚟講反彈去到19,534點呢水平咧，咁係去翻條50天線喺水平樓上嘅，咁亦都咧曾經係穿過條100天線啦，可惜咧就企唔到啦，咁啊並且再跌翻落嚟啦。咁喺上個星期五嚟講咧，咁啊即係其實都第二次啊再試嗰個50天線，但係都係企唔到。咁顯示住咧就係話50天線其實開始亦都見到個阻力，咁亦都見翻咧就係話 RSI 咧仍然未能夠係升翻穿70咧，都係一個幾大預示個走勢仲係繼續偏弱嘅一個可能性嘅。咁至於咧，如果睇小時圖咧，咁甚至可以睇到咧，就話我哋見到小時圖裏面嘅各個主要移動平均線，全部係叫做咩咧？交匯埋一齊。咁如果聚埋一齊嘅結果係咩咧？就係話顯示住投資者嗰個嘅整體信心啊、動力嚟講係不足嘅。當然你話喺依個咁嘅水平嚟講，一旦即係升翻穿上去嘅話咧，個動力係會增翻強，咁但係咧，而家嚟講嗰個嘅移動平均線全部交匯埋一齊咧，令到個走勢要有更加大嘅動力咧，先至可以推升翻個指數。咁所以咧，可以咁樣睇咧，就係話而家去到咧係19200呢啲位，亦即係咧，即係上個星期嚇7月20號嗰個嘅早段嘅高位咧，就係、是、一個短期最大嘅技術阻力位啊。咁至於咧，就係再進一步上升咧，咁當然你再向上睇啊，19700啦，但未去到呢個水平之前咧，19200已經係個大嘅阻力位，咁所以咧都要即係
更加多的消息才可以推升個指數。至於呢就在個支持來說呢，我們也要看回就是說7月19號、啊、那個的水平是19700那個位置，跟呢就6月份呢是6月26號的時候呢就大概是18700、啊、這些位置18700那個位置呢也都 是非常貼近。所以就這樣看呢，基本現在來說就是看著個小時圖呢18700個主要支持，頂部的阻力呢就第一個就是19200，第二個就再上去的話就要看回是19700的了。能不能夠再進一步突破呢，都要看回這些的、重要關口可不可以先守住後向上突破。時間要有的，但是暫時來講看不到在未來、星期四這個的即係叫做凌晨兩點鐘啊，即係美國聯儲局議息會議之前咧，係會發生嘅。咁睇翻咧，就係、個市場上高啲牛熊嘅擺設啦。即係其實如果你睇翻咧，市場咧將嗰個嘅即係叫做主要嘅倉位咧，其實都減咗好多。咁因為要睇翻咧，就之前原本牛證嗰個重貨區咧，喺大概係18600到18800嗰啲位咧。都千幾張，但係去到星期五嚟講，得翻700多張，顯示住一樣嘢，啲投資者嚟講咧都唔係好睇好，係有少少咧就係話褪咗態。咁而且咧亦都見翻咧就係話，而家嚟講咧就喺個牛熊證嗰個嘅即係分佈嚟講咧，大多數都係即係牛證嗰邊嚟講係減少得幾明顯嘅。咁無論係講緊咧，就譬如話係18500到18700咧，就減咗成786張啦。咁另外咧就18100去到18300咧，就減咗557張。咁另外咧就喺17900到18100咧，亦都係減咗555張。咁見到咁樣減法咧，其實咧都好明顯見到大家真係褪得太，對嗰個後市嚟講就真係唔敢咧係有太大嘅期望，令到咧就係話短期嗰個嘅港股。個支持嚟講係更加力度不足嘅，咁而家嚟講睇翻咧，18500到18700嗰個位咧，有成即係599張嘅期指喺度啦。咁如果即係指數嚇真係懟穿咗呢個位嘅話咧，觸發到咧更加多嘅即係叫做平倉盤咧，咁可能會令到嗰個市況咧係更加不明朗，所以暫時都睇住18700呢個係好重要嘅關位關口嚟嘅。咁至於咧去到咧就呢個嘅即係叫做科指啦，咁雖然即係都係講緊係20多張嗰啲咁嘅水平啦，但係都即係值得去睇睇。咁咧睇翻咧呢個牛證嘅重貨咧就3400到3500，咁啊27張嗱，咁呢個位咧就其實就唔係太過。即係近嘅，咁都仲有一段嘅距離先跌到落去，咁所以呢個嘅部署嚟講咧，都顯示住大家嚟講覺得個走勢上咧係會比較反覆，所以咧就唔敢咧係太過貼市嘅。咁至於今朝早嚟講咧，個市咧咁低開咗207點之後咧，咁跌幅係進一步係加劇到咁啊，差唔多300點啦。咁但係咧睇翻咧而家嚟講咧。嗰、那個嘅整體嘅即係叫做今朝早嘅拋貨率咧，譬如好似係恆指嚟講咧，就係大概10億啦。咁67.2% 嘅嗰個拋貨率。咁至於咧國指嚟講咧5.4億啦，咁就53.4%啦。咁另外咧就科指嚟講咧5億啦，咁就係95%啦。見到咧科指其實都幾唔得嘅，即係嗰個阻力都幾大，同埋嗰個拋貨力。壓力幾大，咁都係一個即係短期令到大家嚟講咧唔敢入翻嚟嘅一個重要因素。咁至於咧喺個短期去睇翻咧，我都相信咧就係話個走勢上咧仍然都係比較偏弱。咁而且亦都睇翻今朝早嚟講咧，見到咧就係話喺流入資金嗰邊，譬如中海油啊、比亞迪啊、中國海外啊、華潤啤酒啊、李寧咧，咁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叫做。比較小的流入量，咁啊講緊係1億都唔夠，咁但係流出嗰邊咧就係陽明生物啦、騰訊啦、巴巴啦、友邦啦、蒙牛啦，咁全部都係講緊1億流上，咁去到即係陽明生物係2.6億添，咁啊見到嗰個整體走勢咧就係、個即係頭五隻嗰個嘅即係叫做走資嗰部分嗰個壓力係其實相對比較大嘅。至於今日嚟講咧，有咩嘅消息咧值得係關注咧？第一個咁就講翻法改委咁啊發布咗消息，咁就話會搭建翻統一嘅向民間資本咧就推介項目嘅平台。咁即係講緊乜嘢咧？咁就係話內地個方面咧，以往即係用翻咧就係話政府
去大量咁推行一啲嘅即係基建啊，推行嗰個嘅即係擴張經濟啊嚇呢啲嘅政策咧，突然之間轉變咗，咁就唔係由政府自己出資，咁就反而嚟講就喺個市場上高咧，去揾翻民間資本。咁其實都幾得人驚嘅，因為咧點解咧？就話以往嚟講咧，大家講緊有咩唔妥嘅即係阿爺會出手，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就做緊咩嘢咧？就話阿爺會向個民間去攞資金啊，咁當然佢唔係直接就話攞嘅，咁佢都係講緊就話點樣去即係透過民間一啲嘅推介平台啊，統一個口径咧，你要將資金係得調翻落去。咁呢個咧就係個做法咧，就反映緊咧就係話即係中資佢自己中央佢哋自己本身啦，即係真正去攞錢做一個直接係即係投入個市場咧。喺一個時間。即係呢一個階段嚟講係冇做到嘅，咁可能大家嚟講就會睇係後面會唔會有機會做啦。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就用咗民間資金先，因為而家嚟講民間資金真係有比較多嘅情況。咁啲錢嚟講又唔使即係原本預計翻就係話嗰個嘅即係復常後嗰個嘅即係內循環啊，透過一個內地嗰個嘅消費模式去推動個經濟咧，暫時冇。冇發展到，即係亦都冇出現過。咁而家嚟講就係話睇點樣利用翻咧，就是、民間嚇冇用嚟做一個消費嘅資金咧，係用翻喺嗰個嘅即係叫做投資項目裏邊嘅。咁第二個嘅消息嚟講咧，咁就睇翻啦，咁就即係女股神啦 ，Cathie Wood， 咁就自己去突然之間講翻，就話已經將佢個旗艦裏邊嗰個嘅中國持股全部清倉。咁佢都會減磅嘅話咧，其實咧可以好明顯見到一樣嘢，即係市場真係對於短期裏面嗰個嘅利淡消息咧，即係內地嗰個經濟個層面上咧，這個利淡消息咧就基本上就係揮之不去嘅。咁亦都因呢個因素咧，似乎即係中資類股份嚟講咧，短期都係比較難咧係好轉嘅。咁其實講真，即係去到而家呢個時候後嚟講咧。啲投資者咧，有時外國嘅投資者咧，基本上對個中資類股份嚟講都減磅都七七八八嘅啦。咁你就算話好多錢嚇，即係仲係喺個市場上高買緊嘢，每日有成即係七百幾億，去到有時有千幾億。咁啲錢係邊度嚟嘅咧？咁一就係話短炒咯嚇，即係可能你譬如話今日嚟講炒幾轉咁樣樣，咁個成交咪大啦，大啲咯。咁但係咧，如果睇翻真係一啲叫長期買入嘅資金喺個市場上高。買少見少啊！咁呢個係一個幾難令到個市係好轉嘅一個情況嚟嘅。咁另外一個消息咧，咁就關於咧就即係阿里嗰方面啦。咁螞蟻集團之前咧就話會係向個市場上高係回購翻股份。咁而今次嚟講咧，阿里咧就話翻向個市場係即係公布翻咧就話唔會參加。咁變相佢哋自己本身嚟講咧係會維持翻咧對螞蟻嗰個嘅持股量嘅。咁當然對於即係螞蟻嚟講，未來嗰個嘅整體真係日後上到市嘅時間，個估值係有利好嘅幫助。咁但係會唔會即係其實都有另外一啲嘅睇法，就係話佢今次會唔會係因為咧就希望咧係維持翻咧即係同螞蟻嗰個嘅即係戰略夥伴嘅關係咧，咁所以咧就需要係繼續咧係揸住嘅股份。咁兩樣睇啦，即係你阿里唔減磅，咁其實都仲係對後市對於螞蟻嚟講係有信心。咁日後嚟講咧，可能咧會有機會咧，就反而咧就係話喺上市嘅時間嚟講咧，就唔會拖佢後腳咯。咁如果你話而家個時間減咗磅嘅話咧，一定會拖住佢後腳嘅。咁變咗咧就係而家嚟講就係話蝕頭啊賺尾咯，希望係咁樣做到啦。咁當然即係暫時個市場都。喺個充斥利淡消息，大家嚟講都仲係擔心緊咧，就即係內地嗰方面個經濟狀況底下咧，咁呢個消息就暫且嚇對於即係爸爸冇太大嘅利好幫助嘅。嗱咁睇翻嚟講咧，今朝早個市啦，咁曾經都叫做咧係跌過三百幾點，而家嚟講個跌幅咧係收窄咗，咁令到咧就日線圖上咧，其實咧今朝早咧都出咗支係十字星嘅，咁若果以而家去睇翻咧，喺翻嗰個二十天線嗰個水平附近咧，我哋都見翻咧 RSI 仲係喺五十依水平。樓下咧，咁顯示住而家呢一陣咧，你要抽翻上去的確難嘅。嗱，呢一陣咧，好大機會咧，會形成翻咧一個咧，即係橫行嘅
走勢嘅，因為咧都睇到咧就係話呢一陣咧好大機會咧都會係令到嗰個保利加通道咧唔會收窄，唔會擴闊，但係以一個咧係即係叫做上落嘅局面咧係發展嘅。咁喺咁嘅情況嘅話咧，都係一個即係冇乜嘢可以特別即係做得到嘅情況噶啦。咁如果譬如睇翻咧今日嚟講咧，我哋咧仍然用翻咧就係話原本咧就係由高位回調翻落嚟，咁啊計翻咧嗰個嘅即係叫做咧係黃金比率啦，38.2% 咧，19,800呢啲位咧，仍然都係冇辦法喺短期裏邊可以收復到。咁而且咧亦都見到咧就話喺跌穿個保利加通道嘅中軸底下咧，可能逐步咁向下咧試翻落去嗰個嘅通道底部。咁亦即係如果計翻嘅話咧，就係18,380。咁當然你話喺而家呢個時間嚟講，會唔會喺咁快跌到落去咧？唔會住嘅，因為咧如果睇翻咧就係小時圖嚟講咧，我哋睇翻今次嗰個嘅走勢咧，由咧喺7月7日嗰陣時個低位咧係18,279上翻嚟咧，今次呢個7月14日個頂咧19,534咧，之前回調61.8% 啊，咁嗰個水平嚟講18,700。咁今朝早亦都係曾經去到啲水平，去到18,755嘅嚇。咁跟住又再彈，咁似乎大家嚟睇住咧呢一個嘅即係叫做咧係61.8% 呢一個嘅即係叫做支持位咧睇得幾重。咁暫時唔跌穿嘅話咧，個市就維持翻反覆啦，維持翻橫行啦。成個嘅保利加通道短期嗰個嘅走勢咧，都會係維持現水平，然後橫行為主嘅，咁所以咧，我都相信就市況咧就唔應該嚇，即係話差到好緊要住。但係你話去到18,700呢位嚟講，點都會彈一彈先嘅啦。嗱咁啊，預計翻咧呢個星期咧，即係要去到星期四嘅凌晨2點鐘咧，咁啊美國個議息結果先會出嚟嘅。咁未出呢個嘅議息結果前咧，咁大家咧都仲係繼續咧係觀望啦。咁啊亦都咧係會繼續咧係睇下即係內地有冇啲新嘅消息再出嚟啦。咁人民幣呢個走勢咧，會唔會喺短期裏邊反彈？咁所以暫時都睇翻恆指只會喺翻20天線，亦即係個日線圖裏面的保利加通道中軸附近徘徊嘅。嗱咁啊，呢個星期嚟講咧，就係市場個關注點啊，都係喺翻咧就星期四嗰個嘅議息結果啦。咁喺呢個嘅議息結果之前咧，其實咧都睇翻咧就話美國會出製造業嘅 PMI 啦，服務業嘅 PMI 數字啦，咁亦都咧係會出埋咧就係一啲嘅房屋數據。咁啊預計翻會繼續回調嘅，咁啊減低咗市場對於嚟緊有一個通脹即係叫做惡化嗰個嘅預期。即係減低咗呢個風險啦，咁變相其實都會預計翻嚟緊咧，加息嗰個嘅壓力咧會逐步減少。咁而星期四嚟講咧，出埋嗰個嘅即係叫做咧係加息啦嚇，預計翻加25點子咧，咁應該會有機會咧係大家睇翻嗰個嘅即係叫做嚟緊咧嗰個嘅即係加息機會咧係逐步會減低嘅。嗱咁今個星期嚟講個焦點啦，都睇翻會後聲明呢個重點嚟嘅，一定要睇。咁即係大家嚟講就星期四凌晨2點鐘如果你有時間起身望一望，睇下個會後聲明有啲乜嘢發表。咁至於咧三大指數上個星期都有少少係受阻嘅，咁而家嚟講咧都要睇翻就係嗰個嘅即係叫做整體個三大指數可能喺短期裏邊個升嘅幅度咧，可唔可以有機會係擴闊翻嘅？咁若果係即係譬如龍頭嘅企業，咁而家嚟講即係喺業績出嚟之前做翻啲回調咧，咁回調後業績出嚟對板個市就重新再回升翻。咁至於咧就喺美國出咗嘅即係企業業績咧，70%係好過市場預期。咁其實都可以咁睇嘅，美股繼續向上，基本上係冇乜懸念嘅。咁人民幣個整體走勢咧，暫時都仲係睇翻內地個經濟狀況。咁經濟唔好嘅，咁你人民幣繼續偏弱咧，港股反彈動力係仍然不足嘅。咁睇翻喺上個星期嚟講咧，咁見到嗰個開市嗰個嘅資金流入咧，已經係明顯係收縮咗。咁另外咧就係話收市嗰個嘅競價時段嗰個資金流入咧，亦都係比之前一個星期減半。咁都係顯示到個市況咧，唔算係好
強力咁樣向上。咁啊，暫時恆指咧19200個阻力比較大，咁啊小市圖個 MA 咧全部走埋一齊咧，咁啊暫時未有新嘅方向啦。咁啊資金都仲係睇呢啲新能源板塊，咁啊新能源汽車板塊，咁啊而家嚟講咧，唯一一個即係叫做我哋所謂個城市綠洲或者係個股市綠洲，咁啊而家嚟講即係個即係叫新能源汽車。短期嚟講，仲係繼續咧，係撐住嗰個市，唔會出現咧係一個即係暴跌嘅情況。咁啊，今個星期嚟講啊，17000去到19500之間咯，即係亦都可以咁講，就係話19500樓上係咪冇阻力咧？唔係嘅，因為頭先講咗咧，19800咧就係話。整個回調幅度計翻嘅，即係叫做 38.2% 個反彈嘅目標位啦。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嘅阻力。咁啊，暫時今個星期，如果今個星期去睇翻嘅話，你升到上去19500呢啲位咧，就基本上好準嘅。咁啊，19200亦都係另外一個比較重要嘅阻力嚟嘅。咁喺一個即係咁弱嘅市，咁啊，其實咧個市場部署方面咧就要非常之小心嘅。咁啊，如果可以嘅話，咁當然啦，即係去睇翻一啲嘅即係叫做衍生工具，佢哋嗰個部署倉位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叫做咧係參考作用嚟嘅。咁啊，所以咧，大家嚟講啊，不妨即係去睇下即係瑞銀嗰邊嘅一啲嘅即係叫做每日收市後嗰個嘅即係倉位點啦。咁啊，牛熊證係其中一個參考嘅工具。咁佢哋咧最近嚟講咁亦都咧就喺尖沙咀嗰邊嚟講就有一個嘅宣傳。咁啊，大家咧可以過去咧就係揾翻即係一個嘅 QR code， 然後又影張相，然後喺嗰個嘅即係叫做登入裏面將相關的資料填寫了之後呢，就可以呢攞到一個特別版的飛行器，數量有限，送完即止。我上個星期來講呢即係過咗去睇，我都已經登記咗啦。希望大家嚟講咧，即係如果有時間過去，不妨咧就係登記，攞份獎品啊，令到喺個市況唔係咁好底下咧，都安慰下，有個安慰獎咧，係令到大家開心啲嘅。咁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咧下一日咧個交易日咧就再見啦。咁希望成個市嚟講咧，去到而家個即係叫做18700咧，唔好穿住嚇。咁嚟到呢啲咁嘅水平嚟講，有機會係彈翻啲嘅話咧，咁就希望令到個市咧係個氣氛係好翻少少嘅。咁如果各位咧就中意以上嘅片咧，咁就不妨咧就係俾個 like 我哋啦。咁另外咧亦都咧就係可以喺下邊係留言俾我哋，同埋咧就亦都咧係將呢個嘅片咧係分享俾大你哋嘅朋友啦。咁就直接咧就係令到更加多人可以係利用翻一啲嘅資金數據咧，就係作為一個嘅未來投資嘅部署。咁另外咧，如果各位咧就想鼓勵我哋嘅話咧，咁亦都可以用呢個 Superfans 嚟去支持我哋嘅，咁令到我哋咧係有一個更大嘅動力咧，係繼續咧係做好啲嘅。咁多謝各位啦，咁就我哋聽日再見啦，拜拜。